而家咧我就去到 Sogo 位置銅鑼灣，我又去邊咧？又係去周大福啦！我哋 go go go！ 好，咁咧點解咁耐冇出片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喺新年嘅時候咧就中咗流感啊，所以咧就病咗成2個月，實在太誇張啦！嗰個病係反反覆覆反，燒下又停下，感冒下又停下咁樣咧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2個月裏邊咧就係休息翻工，就冇再去剪片同拍片啦。咁所以咧嚟緊我都會拍翻啲片，剪翻啲片，放翻上 YouTube 咁樣啦，記錄下我哋買金啊、買銀啊去玩嘅狀況啦。咁咧係啊，要提大家，如果真係流感嘅話咧，千祈唔好食雞。我嗰日就係食咗隻雞之後咧，又再發燒過，真係不得之了啊！好，我哋唔講咁多，我哋快啲去呢個周大福先 ，Go Go Go！ 我哋就行到周大福啦，冇錯，我哋今日又係買金。咁我哋睇下今日金價幾錢先。嗱，我網上啱啱睇咧嘅時候就係3000蚊美金啦。咁呢3000蚊美金咧係3000幾蚊美金左右咯。咁所以我哋就睇下今日嘅金價係點先。今日嘅飾金價係33,110蚊啦，咁個金粒價就係29,850蚊。如果一粒金豆豆嘅話咧，就應該係797蚊，咁啊應該加多幾蚊雞啦，可能800蚊左右咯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攞一粒出嚟睇幾錢先。咁今日買嘅話咧就係806蚊啦，已經突破咗800蚊一粒啦。好。俾錢。好，我哋咧喺等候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下啲金啦。咁呢啲就係金鏈啦。如果你買1兩4千幾咧，其實都已經係47,000幾蚊嘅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嚟買金咧，而今日嘅金價33,000幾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要計下數，睇下買邊一個手工係平啲就抵啲啦咁樣。咁我哋喺呢個過程就睇下啲金先。不過咧買金咧你就自己豐儉由人，識隨尊便啦。你覺得我叫你去買金就完全唔係嘅，我只不過係拍嚟咧就係分享下我平時有呢個買金又順手記錄一下，譬如我24年嘅時候買金係幾錢啦，23年買金幾錢啦，21年買金幾多錢啊？不過好似24年我開始拍啫，我之前買嗰啲金好似都冇拍過。好，記錄一下呢個重要嘅時刻先，因為佢係806蚊一粒啊！喺呢個周大福買，咁我哋33,000幾蚊飾金價29,000幾嘅金粒價，我覺得都真係好貴同好高，所以有啲卻步嘅。不過1個月買一粒點都要㗎啦，咁所以我就只能夠俾錢啦，3萬幾蚊，黐線啦！好，俾錢。哎呀，806蚊啊，真係好貴啊！不過如果我今日唔買嘅話，佢一陣再升多少少咧，咁就仲貴啦。咁所以我決定俾錢。雖然今日係最高位，即係幾十年裏邊最高位啊，係幾十年裏邊嘅最高位。點解我每次買金都喺最高嘅位置買嘅咧？Oh no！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